後，總有着遺留。誰製造騙局來圓謊？冷靜目光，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，誰終沒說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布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，你與我半生所做天會看，結局或意想不到將曝光。煙味最容易吸附喺布質上面。既然我喺樓上嘅衫都分到強烈嘅煙味，咁喺 Louis 屋企靠近窗口位置嘅布質物品，好大可能都會吸到相同嘅煙味。喂，King Sir，頭先高 Sir call 我，話喺 Louis 屋企嘅窗簾布上邊驗到有蘇格蘭威士忌同煙嘅成分。Louis、Queen 同 Eileen 都唔食煙嘅，煙味好大可能係同 Louis 爭執嘅人底。我唔係好聞得蘇格蘭威士忌嗰陣煙燻味。呢個人好可能同 Louis 嘅死有關。唔好意思啊 ，Queen， 同銀行嗰邊傾耐咗。唔緊要。頭先我入屋嗰陣咧，好似聞到 Scotch 嘅煙燻味。我聽講有啲人咧聞到會敏感，但係我好中意嘅。你都有飲開㗎？我以前好中意飲嘅，但係掛正牌做咗醫生之後唔想醉，所以冇飲。我有啲朋友咧會將威士忌整落煙絲度，話就算飲唔到都可以吸到陣味。我都有將威士忌混入煙絲度，再自己捲煙，一點着，咩酒精都冇晒，又唔怕醉，但係就可以享受到威士忌嘅香味，幾好㗎。阿 Queen 啊，唔該晒你攞翻份計劃俾我，我會慢慢睇㗎。喂 Queen， 行得啦。頭先嚟嗰陣時咧，爭啲去錯喺21樓 A， 其實你呢度係2座11樓 A 先真。係咧，一場嚟到唔知有冇機會試下你嘅蘇格蘭威士忌捲煙啊？你食煙嘅咩？間中都有食㗎，不過未試過用威士忌捲煙咯。聽 Louis 講咧，你一直都希望開一間有規模嘅醫學美容院，呢個計劃你會繼續㗎嗬？睇情況啊。唔該。哇！突然之間喉嚨覺得好渴啊！我斟杯水俾你。你唔使啦，我諗我睇醫生穩陣啲。我走先。Queen， 唔使做得咁急喎，你攞一支煙就夠啦。需唔需要攞埋支威士忌 ？Louis 講過，你最憎人食煙。我哋喺何立維屋企嘅窗簾布上邊驗到有你食開嘅威士忌捲煙成分，亦都喺你屋企搜到一批琥珀膽鹼。我哋亦都查到你因為投資失利，爭落唔少街數。你亦都用你嗰間未開張嘅醫學美容院名義向銀行借錢，而何立維亦都投資過1000萬港元去你嗰間醫學美容院。係咪有人發現你財政混亂，想拎翻啲錢，於是你就起殺機？你意圖謀殺水慧明小姐，淨係呢條罪都可以判你終身監禁。你已經冇得走，我冇得走，都係 Louis 逼我。係我殺 Louis 嘅。當初佢話會 support 我間醫學美容院，我炒孖展都係想搞我間美容院，邊諗到個市會冧嘅啫？佢知我出咗事，就要我拎翻1000萬出嚟俾佢。霎時間我邊有錢俾佢？佢唔係想逼死我，咁係咩啊？你用公司名義補倉，隨時會觸犯不誠實手段取得財產。何立維佢想退出，合情合理。你自己解決唔到問題，居然出手殺人，你仲有冇人性㗎？我一開始冇諗過殺佢㗎，我有好好地坐低想同佢傾嘅。喂，唔好意思，
條腰又發作。點啊？打咗針好啲啦？唉，叫做好啲啦。不過咧，始終靠 paracetamol 止痛咧，都係治標唔治本㗎啦。你睇到啦，我自己都搞唔掂，美容院嗰度真係幫你唔到。其實你唔掛牌唔緊要啊，嗰1000萬你咪當投資咯，唔使咁急攞翻啦。你仲好意思叫我投資嘅？我點解要退股？你心知肚明啦，唔需要我講得咁白啦，係嘛？既然你知我唔掂，大家又識咗咁多年，咁你都唔幫我？喂，如果我唔幫你嘅話，當初我知你盤數有問題嘅時候，我就喺啲股東面前爆晒出嚟啦。我勸你斬倉，你又唔聽，仲要繼續借錢。我仲有間診所㗎，我唔想我啲錢就咁冇晒啊！但係你突然間退股，其他股東知道肯定覺得有唔妥㗎，到時個個問我攞翻啲錢，我真係搞唔掂㗎。你自己闖出嚟嘅，應該自己承擔翻啊嘛！如果真係搞唔掂嘅話，早啲爆煲，好過繼續錯落去，越陷越深啊！夠啦！一句，你係咪真係咁絕情？一句，我俾多2個時間你，星期5俾翻1000萬我，所有嘢既往不咎。如果我收唔到錢，我會採取法律行動。既然傾唔埋欄，與其俾佢睇住我死，不如佢死先。話就話俾唔翻1000萬何立為啫。事實上，就算你有，你根本冇諗過還俾佢。我哋查到喺2個禮拜前，你已經開始調動資金，仲買定單程機票，準備飛去美國。你一早就想攞晒股東啲錢，然之後夾帶私逃。何立為要你還錢，你還唔到，驚件事揚開咗，啲股東咪全部會打退堂鼓咯。所以你就利用你嘅醫學知識，將琥珀膽鹼打入何立為度，要置佢於死地。係，我喺自己診所攞咗啲琥珀膽鹼，仲準備埋哥羅芳，諗住整暈佢，喺佢打止痛針嘅針口度打毒針。但係嗰晚我去到，見到佢道門俾個栓棘住，冇閂實，我就推門入去，見到個廳一個人都冇。我跟住行入房 ，Louis， 你救我！我今日嚟殺你嘅，點會救你啊？睇你個樣，好似俾人打毒針咁。原來唔止我一個想你死，你都幾多仇口㗎。等我仲準備埋哥羅芳，諗住迷暈咗你，先同你打針。而家乜都唔使用。其實你成日都要打止痛針㗎啦，我而家幫你打琥珀膽鹼，以後你就乜都唔使再打。琥珀膽鹼代謝率好快，冇人查得出。啊！我仲要多謝你，俾咁多針口我揀，唔使留低痕跡。呢個世界冇唔留低痕跡嘅犯罪，只要你犯過罪，就一定會留低痕跡。你以為注射落何立為原本嘅針口，再抹埋屋裏邊留低嘅指紋，你就可以瞞天過海？你清潔過大門門柄，所以上面只係有水為名一個嘅指紋，引起法證嘅懷疑。試問屋企大門點可能冇屋主何立為嘅指紋？正因為咁，我哋肯定除咗張以玲同埋水為名之外，仲有人入過屋清潔過個門柄，嗰個人就係真兇。你唔殺佢，我仲可以點啊？我又還唔到錢俾佢，佢爆我出嚟，我就一無所有。你殺咗佢，到頭嚟又得到啲乜嘢？名利冇咗，可以從頭嚟過，但係你失去咗自由，就真係一無所有。除咗自由，仲有生命，失去咗就咩都冇。藥喺醫生手上可以救人，喺殺人犯手上就變成毒藥。藥同毒好同壞，往往只係一線之差。而佢害嘅唔單止係 Louis， 仲有佢身邊嘅人，包括二玲。二玲喺精神病院接受緊法醫精神科醫生嘅評估，等報告出咗之後就會排期上庭，由法庭判決需唔需要送去精神病治療中心服刑。雖然終於可以幫 Louis 查出真相，但係永遠都彌補唔到失去一個人嘅痛苦。對於二玲嚟講，佢失去嘅就更加多。我聽警察講，殺 Louis 嗰個兇手賴咗。我聽醫生講，你食咗藥，
精神穩定咗好多，你覺得點啊？覺得點？都要時走咗 ，BB 冇咗，而家喺度等坐監，唔通我會覺得好好？你而家見到我咁，係咪好開心、好心涼咧？我真係好失望，失望自己有眼冇珠，識咗一個喺背後插自己一刀嘅人咧。我好失望。我哋做咗咁多年好姊妹，喺你眼中我竟然係一個落井下石嘅人。我搶咗你男朋友，得唔到佢，情願一拍兩散，仲要話你係兇手。你冇理由唔嬲我，冇理由唔怪我。咁樣有用咩？悲劇發生咗就點都改變唔到，就好似你同 Louis 嘅事，令我清楚明白到事情發生咗係冇得翻轉頭。但係經歷過嘅回憶同感情，全部都係真實嘅，一點一滴係真摯嘅，永遠都改變唔到。同 Louis 一樣，同你亦都係一樣。你唔怪我咩？你問我有冇嬲過你？我坦白同你講，我有。但係有人提醒我，對一份感情有幾心痛，就代表我有幾重視。嬲就嬲過啦，鬧就鬧過啦。一個人靜落嚟之後，就會開始諗翻以前，諗翻起嗰陣時讀中學上家政堂，我唔記得帶圍裙，你就成日周圍咁幫佢撲去借翻嚟。嗰排新興食 cheesecake， 我話我想試，你又幫我排個幾鐘頭隊，仲成日幫我抱住超市減價，幫我收包裹。我屋企有啲咩用晒啦，你仲清楚過我。我諗我呢一世再識唔到一個好似你咁咩都唔計較嘅朋友。我唔係你所講咁冇私心㗎。我幫你做咁多樣嘢，係因為我知道你對我好。我考試讀嘅唔識，你就抽時間整 notes 俾我。我成日食埋啲垃圾食物，你就帶我食好嘢，仲教我點樣裝備好自己，扮靚個人。我成日識埋啲展覽，同我攝石人咁，你又幫我出頭。我知道我欠咗你好多，我叫自己一定要報答你。其實諗翻起以前，我幫下你，你幫下我，真係好開心。可惜我唔心足，唔顧到你，學壞無恥咁，學壞你同 Louis。我真心明白㗎，你唔係全心想破壞我哋，你係真心中意 Louis。點解你咁好嘅？就係因為你咁好，我一直都好羨慕你，好想變做你。當我知道我有咗 Louis 嘅 BB， 我以為我終於可以贏到你一次，可以俾你好，俾你幸福。其實我自己根本就冇自知之明，最後咩都輸晒。其實我一直都想講，你有好多長處同優點，你煮嘢食好叻，你好細心、好體貼，仲好識得為人設想。你唔好成日睇低自己啦，你冇嘢比唔上我。好朋友係唔應該分邊個高邊個低。淨係呢一份氣量，我已經做唔到啦。你做唔到嘅，咪等我做咯。我做唔到嘅，你嚟幫我。咁多年，你唔係一直都係咁嘅咩？可惜再冇機會啦。點會咧？我會等你出嚟㗎。你出到嚟，我哋再一齊去食好嘢，去做瑜伽，去演吧。你唔係話過想去睇北極光嘅咩？我陪你去。你要記住，要好好地保重，一定要好好地保重。對唔住。
字。Louis 就喺度向我表白，我真係諗過，我會永遠同佢喺埋一齊，而同二玲又會係一生一世嘅好朋友。我一路都以為自己好強，到我知道 Louis 同二玲嘅事，我先知道我會無助。但係好慶幸，仲有你哋一班朋友喺我身邊支持我開解。但係喺二玲轉牛角尖嘅時候，就冇人陪佢，甚至乎佢冇咗個 BB。都係得佢一個人去面對，佢先係最慘、最無助嗰個。至少到最後，佢冇失去你呢個朋友。但係如果當初我肯冷靜啲、平心靜氣聽佢哋講，結局或者唔會係咁。如果我早幾百年出世，我可能做咗皇帝添，世事邊有咁多緣？如果我做每一件事都係諗清楚啲，我姐夫就唔會死。你姐夫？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好中意睇浪，尤其是打風嗰陣時候，啲浪會捲到成層樓咁高，我一直好想去睇。我家姐成日鬧我，唔俾我去，因為佢話好危險。終於有一次打風，我同我姐夫瞞住我家姐去睇浪，之後我俾啲浪捲走咗，係我姐夫救翻我。點知我姐夫就出事。如果嗰日我哋冇去睇浪嘅話，我姐夫就唔會死。唔怪得知嗰次喺糖水鋪，我硬係覺得你同你家姐講嘢嘅時候，好似好熟絡，但又好似好健忘。一方面我係佢細佬，另外一方面我害到佢冇咗個老公，我害到佢個女未出世就冇咗爸爸。咁多年嚟我知，佢要面對我一定好辛苦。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幫我家姐守住我姐夫留低嘅心。所以你覺得你家姐一路都冇學呢件事，一路都怪責緊你，冇原諒你。其實件事過咗咁多年，你都唔想。你唔使安慰我唔係要你同你鬥慘，我淨係想話俾你知，與其成日喺度諗如果，倒不如面對翻現實，做好自己，唔好要你身邊嘅人擔心你。你識開解人，你嘅問題都要解決㗎，唔使一個人受晒㗎。好似我同二玲咁啊，將所有心底話講晒出嚟，而家成個人都輕鬆咗好多。你真係唔使開解我，道理我明喎。咁你做咗我樹窿咁耐，我而家做翻你樹窿都好應該啫。總之我而家成棵樹都喺度，有需要就隨時揾。咁我就講定多謝先㗎啦 ，thank you。哎呀，數嚟數去咪得嗰5罌，我一眼見晒啦，仲數乜鬼啊？一於啊，去話俾林姑娘聽啦。大家朝見烤晚見面，唔係幾好嘅。有得一次啊，就有第二次噶啦，唔報警咪已經好俾面咯。又啱喎，好去揾林姑娘投訴啊！娟姐、秋姐，咩事要投訴啊？哎呀，呢度有賊啊！有賊？你哋唔見咗嘢咩？唔係我，係阿秋當央啫。佢識貨，唔好嘅都唔偷。我至靚嗰罌陳皮，佢就殺咗我㗎。陳皮，25年新回個罌啊？你都記得咧？呢啲叫做黃皮樹鷯哥，乞鬼人憎啊！好在啊，30年嗰罌我擺咗向叻嗰處。你25年個罌都喺我度啊？點會作？係你叫我拎翻去公安屋企露台度曬㗎。唔係，佢罌係30年嘅。本來就係，但係你拎錯咗25年個罌俾我，之後我就拎翻嚟換翻30年個罌，但係你就叫我25年、30年一齊拎翻去曬啊嘛。咁即係冇俾人偷到嘢啦。我現在真係搞唔清邊罌搭邊罌啊！秋姐啊，即係25年同30年嘅陳皮都喺家喺度，冇唔見到，明唔明？
好彩冇去揾林姑娘咋，如果唔係啊，瘀到爆啊！我後赤赤啊，個線咪翳住唔舒服哦。誒，不如同你出去行下，呼吸下新鮮空氣。好啊，我想去洗手間啊，你幫我陪秋姐出去啊。好啊。去咯。間唔中一次半次升唔起，佢叫大懵，唔係叫冇記性啊！咪係咯，公司嗰啲咩 email 密碼咩 account number， 我成日都唔記得嘅。已 book Dr. 潘同秋姐做檢查，請幫手氹掂佢去。點啊？仲有冇見頭赤心翳啊？好好多咯。早知一早話俾你知，啱果皮喺我度就唔會有事啦。一日都係我，係都要去到西環咁遠咪缽仔糕。缽仔糕、細雲冤棍記，佢啲紅豆最面，講我最榮。成個街市無論係男女老幼，冚唪唥都識嘅，仲要個個都嗌得出名喎。有幾難做？唔係啊，難㗎。我成日問阿嘉希嗰啲腐乳喺邊度買，我永遠都唔記得嘅。腐乳腐竹就滲水煲，葉紅記鵝刀買到就鳩龍城雷鳴記。哇，太厲害啦！我都要攞翻本簿仔 mark 低佢先。咁你記唔記得我西歷生日啊？係啊，3月13啊！我最怕咩啊？最怕我暗沉佢咯。咁你應該記得你今年仲未做身體檢查。梗係記得啦。啱啦，時間嘅關係，我已經幫你 book 咗星期5。嗰日我得閒喎，我陪你去。好啊，唔該晒。秋姐，記唔記得頭先做過邊幾樣檢查？抽咗血，仲有咧？夾咗份衰蛇盾咁長嘅文娟咯。最後咧答多我幾個問題，咁就可以走噶啦。乜嘢身體檢查來㗎？抬多嘢問嘅？秋姐啊，傾偈咧可以檢查埋耳仔聽嘢嘅能力㗎。開始啦嚇！火車、菠蘿、燈膽，你重複講翻一次俾我聽啊！火車、菠蘿、燈膽。嗱，你記住呢3樣嘢先嚇。我哋而家計下數，100減7等於幾多？93。再減7。86。嗱，頭先咧叫你記住嗰3樣嘢，係邊3樣嘢啊？火車。其中一樣係生果嚟嘅。生果啊！生果。係咪唔記得咗啊？你咁嘈閉嚇，我就算記得都俾人嘈到我唔記得啦，係嘛？唔緊要，已經好叻㗎啦。陣間做埋個磁力共振，咁今日嘅認知障礙症檢查就完成㗎啦。乜嘢認知障礙啊？乜來咋？即係以前我哋講嘅老人痴呆。你話我撈然痴呆，我撈然痴呆嚇？秋姐啊，嘉希都係擔心你，想去檢查清楚啫。醫生，我走得命。等埋個報告就可以走㗎啦。你兩個咁得閒，喺處等啦，我走啦。秋姐，你幫我等報告。唔該，Dr. 潘。我係。秋姐，等埋個報告，我再送你翻去啦。我唔係真係痴呆，我唔西言送，唔西言賠啊。秋姐啊，你做個檢查都係預防勝於治療啫。哎呀，我凍咯。咁你翻去記住打電話俾我啦。拜拜。唔舒服啊，婆婆。摸樹俾啲後生激親啊！而家打工仔好慘㗎，返咗工都唔知幾時放工，唔好下同啲後生仔計較。做老人家嘅睇開啲。做乜唔轉彎啊？轉彎啊！路人影響棵樹。哦，你想鬥路？嗰度整路改道啊，婆婆。呃我呀，冇咁容易。我怕咗你啦，阿婆。我當敬老唔收你錢，你要落車行2條街返去啦。我唔係好下㗎，四仔袋啊，真係死啦！佢算係病處作。秋姐評估嘅分數雖然僅僅合格，不過驗血報告算係理想，聚積喺腦入邊嘅 β 澱粉樣體都仲喺安全範圍。好彩，只係屬於認知障礙症嘅最初期。應該係話好彩你對秋姐夠細心，發現得早。Dr. 潘都話唔使太過擔心。但係頭先我見到秋姐嘅樣，我諗佢真係嬲咗。氹翻佢幾句就冇事啦。秋姐咁錫你啊，嬲晒全世界都唔會嬲你。我冇擔心過喎，我擔心你咋。真係辛苦晒你喎。放心，我會幫你講2句好説話㗎。
喂，韋秋姐，你翻到去未啊？梗係翻到啦，呢陣開檔外似外磨，開工咯。秋姐話佢翻到去啦。冇太過擔心啊，冇事嘅。哎呀，佢個死仔袋，要話行2條街就到咯，做乜街？我鬥來鬥去都係狂鼠族，乜嘢刑事障礙啊？乜來咋？即係以前我哋講嘅老人痴呆。阿秋，菩薩保佑，多謝菩薩咯，娟姐。做咩你一個人坐喺度啊？我一個人出來做乜作？唉，你睇見我咁就知啦，成副武裝出嚟行大運啊嘛！唉，又係你話嘅，年紀大機器壞，要出嚟多啲喐動啊！啱啦，佢就啱啦。不過我見你氣都穿晒，今日夠啦，娟姐哦，我哋犯貴啦，好嘛？係啊係啊，行咗好多啦，翻去啊，翻去今日咧有腐竹白果雞蛋糖水食，行得快好使嘅，行得慢冇嘢買。喂，呢邊啊！秋姐嘅年紀都唔係好大啫，咁快已經有老人痴呆嘅症狀。腦退化唔一定要年紀大先會出現，好多人仲後生過秋姐嘅都有發病。不過秋姐一向咁精靈，一時間一定好難接受自己身體出咗問題。你哋啊，唔好喺佢面前提啊，佢唔高興嘅。我而家仲頭痛緊，點樣氹阿秋姐去接受治療？你知佢噶啦，成個大細路咁，受軟唔受硬，又中意人氹。幾難氹嘅大細路都有辦法嘅，唔想佢失智，唯有同佢鬥智咯。聽講老人家咧要做多啲嘢，個腦咧先至會靈活啲嘅。計我話咧，多啲接佢出嚟，煮多幾餐功夫菜俾我哋食，咁秋姐嘅病咧對佢都有好大幫助㗎。呢個提議幾好喎，我諗秋姐佢應該會幾開心。你哋食緊蛋糕，仲掛住秋姐嘅功夫菜，我啲蛋糕而家好差咩？唔差，仲難得有你花咁多心思整嘅手工咖啡添。係喎，咖啡上面真係有好靚嘅鯨魚圖案喎。從此孤獨嘅鯨魚就可以四重唱。鯨魚本身就應該係群居嘅啦。我知有好多唔同款嘅指模可以買，但係嘉熙嘅手勢 very good。進步就真係進步咗啦，不過好似仲爭一樣嘢喎。肉桂條。你話過加咗肉桂條，啲咖啡會香啲噶嘛？我拎啊。我攞。嗱，我不嬲都知 Stan 嘅生活品味誒好高嘅，但係佢而家又翻埋嚟香港做嘢，遲啲咧我有多啲機會可以學嘢啦。我以為得秋姐一個見到阿 Stan 先至會咁開心嘅添，不過 Stan 翻咗嚟都好嘅，以後就有多一個人可以照顧秋姐啦。佢應該唔單止照顧到秋姐，仲可以照顧埋你添。係㗎，佢代家姐照顧我係應份㗎嘛。咁啊唔爭再照顧埋我呢個阿哥啦。哇！我淨係照顧靚女嘅啫喎。我做咩要佢照顧咧？唔係要 Stan 照顧，係要佢幫手揾人照顧。嗱，你話晒都係間大公司做嘢啦，實有好多高質嘅女仔可以介紹俾我阿哥嘅。哇！高 Sir 係鑽石級嘅喎，係女仔見到佢雙眼都發光㗎啦。幾靚嘅鑽石咧，都需要燈光射住先會耀眼嘅。你連眼燈都唔揾翻你，幾大粒鑽石都冇用啦。我想攤頭下啫。你唔係想學人講咩佛系啊？唔係想做和尚一路攤頭落去嘛？緣分要嚟嗰陣咧，就算呢度去邊咧，都一樣擋都擋唔住嘅。我就係驚你搞下搞下，搞到連渣都冇埋。喂，阿哥啊，你到咗未啊？啱啱又買咗對好靚嘅髮夾。陣間我欣賞下，你攞定位先啦。OK，拜。小朋友，你點啊？除咗膝頭，仲喺邊度痛啊？我要揾細佬啊！你唔記咗細佬？
企人咧？你話俾姐姐聽，你屋企人喺邊度？我同細佬去廁所，我完出嚟等見唔見佢。不過我幫入男廁揾佢都冇啊！我唔知細佬去咗邊度啊！你細佬幾多歲啊？6歲。叫咩名啊？鍾海啊！姐姐幫你喺商場揾保安，喺商場度嗌咪揾細佬好冇？你唔好喊啦，一定可以揾得翻㗎。咦，細佬啊！你企度唔好喐啊！企度！你拐帶細路，拆生人屋企，你做乜人食啊？你拐帶你黐線！你做咩捉住我舅父啊？佢係你哋舅父？放心。舅父！我頭先買嘢俾緊錢，叫個姨甥女同個細佬一齊去廁所。個細佬出到嚟揾唔到家姐，嚇到喊晒咁，我咪抱起佢揾家姐咯。我邊忽似拐子佬啊 ？Sorry 啊，我一時心急，搞錯咗，唔好意思。你下次問清楚啦。走啦。正話我真係好衝動，搞錯拐子佬，仲好過真係有悲劇發生。當我聽到唔見咗個細路係6歲嗰陣，我就冇咗判斷力，失晒控。其實23年前發生嘅事，唔係平常人可以承受得到。因為嗰一日，令到我哋接連冇咗2個最重要嘅親人。其實我都一樣，每次見到棉花糖機，見到小丑，見到夾住髮夾嘅細路女，我嘅情緒一樣會波動。我嘅潛意識裏面唔想記起，但係無論點都唔會忘記。有時我發夢都一樣會見到，有時真係分唔清楚邊一段嘅記憶係真，邊一段嘅畫面係假。我好努力咁話俾自己知，要積極，要正面，但係其實一啲都唔容易。但係除咗咁，難過同傷感係無補於事嘅。你可以當呢個係一個難關，而我哋亦都必定要渡過呢個難關，因為有一日，如果我哋真係揾得返大妹，所有嘅打擊都係值得嘅。而喺我哋心入面穿咗嗰個窿，亦都可以填得返。如果一直揾唔返嘅話，心入邊穿咗個窿，就會一直咁滲血。細妹啊，我哋講過，無論結果係點，我哋都會繼續咁樂觀。有期望就會有希望，即使機會係好渺茫。喂 ，Stan，嘉熙啊，我行緊書店啊，揾到本書好啱了解秋姐嘅情況，幾值得睇下。我都揾到本書喎，涵蓋唔同範疇講認知障礙症，睇落都唔錯，叫《認知障礙1000問》。作者係臨床心理學家戴樹培。咁巧，睇嚟我哋嘅觀點與角度都幾相似喎。喂，你買咗未啫？我呢度做緊86折喎，幫你買埋啊！啱啱諗住去俾錢，咦？你嗰間又做86折？你喺邊間書店啊？你嗰度係咪啱啱有雪糕車經過？我都聽到有雪糕車聲喎。你間書店係咪有 cafe 㗎？係啊。我都估到㗎啦，邊間書店咁撩楞做86折？點解你會離開呢一頭嘅？
你唔係有地方要去啊嘛？你唔係想話俾我聽，你一陣想去會展啊嘛？你唔好話俾我知你想去嗰個認知障礙教育展覽啊！你係咪偷睇過我 schedule？ 既然都咁巧咯，一齊啊！好啊。喂，娟姐，冇啊，佢冇揾過我啊。OK， 我即刻過嚟。係咪秋姐佢有咩事？娟姐話秋姐唔見咗。喂，尋晚同我提過話，今朝同你晨運㗎。係，但係隔離房阿朱姐咧，佢就揾我傾糕點班嘅事。阿秋就話佢行出去先，行住嚟等我咁。到收尾我行出去，兜咗幾個圈都唔見佢，打俾佢又唔通。你肯定佢唔會行出去第二度？唔會㗎，佢朝朝啊都捉實我一齊行嘅。嗰條路啊眯埋眼，我哋都唔會蕩失啦。秋姐嘅電話打極都唔通。阿秋又唔似咁冇搭霎㗎喎，所以我醒啊，我識得揾你哋咯。我哋明白晒㗎啦，唔該晒娟姐，放心啦，秋姐唔會有事㗎。我驚阿秋唔知去咗邊，唔識掟翻嚟。啊，我覺得佢呢排咧啲記性差咗好多，唔知會唔會係嗰味嘢？冇理由㗎，我年紀大過佢，我都未痴呆，點會輪到佢啫？不過次次行大運，佢都捉實我嘅。唔使咁擔心嘅，而家我哋咧最緊要就係盡快揾到阿秋姐。你記唔記得秋姐今朝幾點出門口㗎？9點鐘。秋姐有冇講過今日有咩節目？有冇提過呢排上去邊？前日我嚟老人院探佢，我哋就係傾偈散步。佢有提過對鞋爛爛地，想我入買過對新㗎。咁可能喺附近嘅商場。小巴路線好似有經過。嚇！娟姐啊，麻煩如果秋姐翻嚟，你打電話俾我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咁你哋快啲去啦。秋姐，喂，秋姐你喺邊啊？疏肝？疏肝？秋姐，哎呀，好疏肝，佢啲筋骨鬆翻晒，真係舒服咯。點解你會嚟咗呢一度㗎？我出咗來，才發着個手機冇電。不過佢書佢啲職員好好人士啊，同我插電，我一插好電就打俾你啦。點啊，婆婆試咗咁耐，係咪覺得張按摩椅好舒服咧？要唔要買翻張啊？我哋同佢行多一陣就翻嚟㗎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嚟啦嚟啦！哎呀，呢個 cappuccino 嚟嘅。唔該唔該。幫你點咗杯黑糖薑茶，薑越老越辣，襯晒你。我越來越冇記性，出街又蕩失路喎，真係自己想騙自己，話麼事都唔得咯。我現在紅你薑啊，我有事啊！秋姐啊，最緊要咧就係你肯去睇醫生。老人院有好多老友記都有佢個病，我知會點㗎。慢慢，我越來越唔記得嘢，連我最錫嘅人我都唔認得。我最重要嘅事我冚唪唥唔記得啦。但係秋姐你係初期啫嘛，最緊要咧就係及早發現同埋治療，咁咧就可以延緩病情㗎啦。係啊，秋姐，你平時最中意親力親為，又中意做運動，又中意睇書打麻雀，呢啲全部都係腦部運動，有助減慢退化㗎。係啊，咁輕落又唔係好難啫噃。所以要勤力啲，保持心境開朗，病情就唔會惡化㗎啦。係咪真㗎？梗係真㗎啦，我都係醫生，醫生係唔會呃病人。最重要係我文家興唔會呃秋姐你㗎。我最唔捨得、最掛住嘅就係二蕭姐。如果我哋二蕭姐有個好嘅歸宿，有人錫佢呢，我秋姐就我無憾咯。所以秋姐你要努力延緩病情，等到嗰一日。嗯。
多謝。高 Sir。King Sir。死者叫許永之，15歲，係德寶中學中3嘅學生。喺屍體附近，我哋揾到一個屬於死者嘅尼龍斜孭袋，袋入邊有銀包、手機、學生證、泳帽同一啲衣物。銀包入邊有佢嘅證件同埋400蚊現金，冇被搜掠過嘅痕跡。手機入邊亦都揾唔到其他特別嘢。今朝6點左右，係個清潔女工發現屍體報警嘅。清潔女工每朝6點鐘開始掃街。女工話呢頭比較僻靜，一路都冇見到有其他人。當女工嚟到呢個位置倒垃圾嘅時候，佢就話見到有個女仔着住泳衣喺度游水。誰製造騙局來圓謊？冷靜目光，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，誰終沒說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